大家好啊！4月中嘅時候啦，我已經去咗揾已經認識咗20年嘅婚紗設計師喜美子老師咧，去為我咧用和服嘅材料咧，將佢改裝為外套啦，同埋短褲。咁另外咧 FMN 嗰個招牌斗篷咧，呢個 lace 斗篷咧，我都有特別再做一件喎。咁喺7月23號嗰日咧，咁啊終於去到喜美子老師嘅屋企嗰度，就睇下嗰個完成品啦。今日咧我就去咗之前介紹過嘅婚紗設計師Kimiko san屋企嗰度咧，就試一試我委託佢訂做嘅一個用和服質料做嘅外套。我想話其實佢全部都係 handmade 嘅。而家咧佢大概做咗個外褸嘅造型出嚟，頭先我已經試着過啦，個 size 冇問題。咁跟住就會幫我即係完成埋整件外套啦。其實超級有型，頭先着過。跟住仲有就係一條短褲，頭先試咗個 size， 不過好俾大家睇，不過就大咗少少，所以下次嚟日本先至可以再攞呢條褲去着啦。係咪好靚啊？我想話着咗出嚟真係好有型，全部都係佢自己做，自己車啊。其實我仲叫咗佢幫我做多一個係斗篷，俾大家睇下先。Italian lace 嗱，呢個斗篷呢，真係 FMN 嘅王牌嚟嘅，用意大利嘅材質啦 lace 啦，咁幫我做咗呢個斗篷，其實係好靚好好睇。雖然我可以着到嘅場合呢唔係太多，但係呢點講呢 Kimiko san 嘅手藝啦，同埋佢自己親手揀嘅材料啊，我都好想擁有一件，所以我叫佢幫我做咗一個咁嘅斗篷出嚟。佢今年都好似78歲左右啦。其實有一個日本職人手藝嘅，即係做出嚟嘅衫，我覺得係點講呢？能夠着到嘅我都好開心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好開揚啊呢度！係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。真係太有心機啦！我件斗篷要打包。其實見到 Kimiko san 幫我將個斗篷佢慢慢咁樣包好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窩心，同埋真係少少嘢佢都好要做得好好啦。係咁俾大家睇下，我着咗個斗篷係咪好好睇呢？另外，其實呢一條裙嘅和服材料，我就係做咗頭先視頻你哋見到嗰條短褲啦。如果大家想揾喜美子老師去為你哋去設計服裝嘅話，可以聯絡我，又或者去佢哋嘅網站嗰度就可以揾到佢㗎啦。